遲咗啊，真係論盡啊！對唔住啊。今日嘅主題係咩呢？大家諗唔諗到？今日嘅主題係洗衣機，係製造洗衣機啊！我助手大嗌啊！我嚟啦！好，今日我哋會整啲咩啊？今日我哋會整洗衣機，請攞啲材料嚟啊！好，我哋需要一盆水，需要一盆水，跟住仲有一件米米之衫，着上身嘅米米之衫，有少少污糟，我哋點樣洗法呢？首先，我哋浸落盆水度，整到佢沉落去，捽下佢啦。就等佢大概5分鐘到。跟住我哋浸完啦，我哋就要用呢個膠袋去裝住一嚿番梘，然之後塞實佢。如果你有個細啲嘅膠袋就仲好啦。跟住我哋要準備一支筆，請問埋埋，你覺得而家件衫會製作成點呢？跟住我哋就畫個窿，同埋篤啲窿出嚟，畫咗嗰啲窿度篤個窿出嚟。篤完所有窿之後呢，唔算篤到好多啦。跟住我哋裝少少水入去。好，跟住放咗啲水入去，我哋放落呢度。佢一定閂埋咗佢先。然之後滲落去，咁佢就好似有成個膠袋啦。跟住裡面捽咗少少泡出嚟啦，已經。咁你啱啱嗰啲篤窿就起作用啦。咁你捽下去當搓手咁啦。跟住揾呢個請問你覺得呢個好唔好呢？我哋嘅米米製作家，我覺得好好。好，做完啦。然之後呢，我哋成件衫，呢個放住喺度先啦。成件衫放落去浸。呢盆水咪污糟咗嘅，咁我哋陣間就要倒個盆新嘅。助手啊，人人都知要倒個盆新嘅啦。其實我唔使講都可以噶嘛。Boss 啊，咩啊？你會唔會覺得你太輕？你淨係坐喺度唔係太好啊？有必要呢度濕咗啊？我知道。朋友仔。嚟緊，可唔可以幫我抹上呢個台啊？冇問題，博士不如你自己抹啦。我哋一齊抹會方便啲。應該話製作家。好，我哋睇下呢件衫仲係濕噠噠嘅。我哋要跟住我哋要揾一張